標佢哋嗰邊先。跟住唔好意思啊，我要去 Multi Metro。得，唔該。OK 啊。意思見到我哋生成資訊。好。今日唔出聲㗎，個 live。個 live 佢會收到聲㗎，不過所以而家都聽到你講嘢。Hello。好。Hello。嗱，可能你食得少少啦。掂。我哋 sport 啊。係咩？係咩？係咩？你係邊個？我係食飯冇嘢。A 群啊 ，A 群。我分半之後翻嚟啊。幾多時間？咁本港地區係今晚天氣預測，下午短暫。頭先邊個冇報天氣㗎？今晚大致多雲，我記得你舉手嘅喎。有一兩陣微雨，吹和緩東至東北風。展望明日有幾陣驟雨。展望未來，星期六稍後驟雨增多，星期日至星期二雨勢較我中意報天氣先有啦。狂雨雷電。會唔會狂風雷暴啊？暴雨雷暴，好。又話有牛牛嘅我記得，牛牛一陣交俾你個天氣。冇問題。好。相對濕度70%。好，我哋會喺答半之後會聽咗你首歌之後先嘅，咁你首歌嘅時間係啦，好冇？因為上因為你啱啱未參與㗎嘛。可以，係。多謝。咦，究竟收唔收到？好激動啊！係咪？好興奮，可以報天氣。我其實應該 po 翻個係我哋嘅4未收音㗎嘛？Hello。好，我哋翻嚟啊！準備。你係咪？中午12:10開始勁爆惡勢力，我想講咧係我做咁多年嘅勁爆惡勢力咧，呢個 studio 係未試過有咁多人㗎。我係覺得好興奮，因為有 spot 喺度。我覺得咧，除咗我興奮之外咧，佢哋仲興奮，因為佢哋頭先成就解鎖，係啦，感覺樣咩好笑嘅成個過程。咁啊，啱啱係我就準備報天氣啦，咁然之後我隔離嘅 Bosco 就話：咦，佢哋喺望住我份天氣，我做咩你有興趣報啊？咁佢有啊咁，我即刻俾佢係好快速地即刻俾佢，跟住佢哋就拎住份天氣啦。好啦，感覺如何？呢位成就解鎖咗 Bosco。展望星期陽光普照，希望每日都好天。喂，佢好開頭係擔心究竟得唔得咧，即係會唔會棘咧？咁我好 OK 嘅，不過係因為咧佢哋好多人，咁所以咧喺嗰個即係傳紙劑嘅過程裏邊咧，就係有啲嘅停頓嘅啫。咁但係牛牛咧已經係拎住一張嘅即係天氣報告嘅紙㗎啦。佢一陣就會報天氣㗎啦，係啦。咁我就交俾你同 Ian 去報天氣咯。冇問題。好，全力交俾你啊！你得唔得？你頭先唔係咁講㗎。哇，咁嘅其實我真係第一次咧見 sport 嘅，咁我都好想問下啦。其實係咪你哋都真係好密切嘅關係，日見夜見㗎啦？而家射見㗎啦。前排會多啲咯，前排係差唔多日日見，呢排就係隔一兩日。其實都係相對少啦，但係其實都多喎。係係一齊見嘅感覺係如何咧？你係覺得哇咁多個男仔7個喎，係原來都係會煩啦，會嘈啊，定係各自各其實都係會有 me time 嘅時間咧？就算係。我覺得我哋係每個人都唔同多謝，有啲人係可能係即係我係嗰啲日見夜見都冇乜所謂嘅，但係因為厭嘅係，但係我哋就唔係個個都可以日見夜見，有陣時我哋都需要自己啲 me time。不過我諗暫時我哋日日見大家嘅關係都好咗，同埋大家嘅默契都好咗。哦，OK，因為較早之前咧，我見到你哋應該係去咗一個嘅活動，嗰個活動咧就係你出道嘅時候去過嗰個地方嚟嘅出道啦，係啦。反而我都想問下咧，因為你啱啱即係阿 Gordon 你有提到啊，其實日見夜見之後咧，嗰種嘅默契又多咗啦，即係有 friend 多咗啦咁。有冇都真係有一種感覺？咦，原來我哋同以往嘅 sport
可能係訓練又好，定係點樣都已經係有唔同嘅。嗯， Marcus，好似係更加熟悉咗，即係我哋踏上同一個舞台，但係嗰個感覺同大家嗰個關係係近咗，同埋可能嗰個嗰啲叫咩啊默契會比較上知道大家諗咩，即係即使喺舞台上面有啲可能走錯少少位，大家都識去彌補翻嗰個錯漏，所以我覺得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其實好正嘅，即係好似打機咁樣。嗱，Steve 唔錯嘅跳舞佢準備整裝待發㗎啦，你嚟講。唔係我哋係咯，即係大家會互補咯。而家開始，即係就算即係講嘢啲問題答唔到啊，大家都會幫手答。哦，OK，好啦，隊長 Evan 咧，誒點睇隊員咧？我覺得對講呢啲嘢都有道理嘅。你係咪覺得我咁樣俾你過過你而家？我 feel 到佢好有經驗啊，即係對於嗰啲即係補位啊嗰啲嘢，我都覺得係嘅，即係我哋自己啲關係都會熟悉咗，同埋會大家都知，即係唔會，即係就算係錯都係會都 feel 到，但係會冇事咯。所以我覺得係大家係呢5個月係好咗好多。好多啊 ，OK。Ian，我想轉一轉問題問一問你先，即係你覺得咧，即係通常咧，嗱講真啦，人與人之間就有啲可能拗撬噶嘛，通常有冇和事佬，或者你哋唔需要和事佬嘅？和事佬啊，你冇咗牛牛你最好咗。係啊，牛牛問你啫喎。我唔係咁樣望下佢啫。我覺得一時時嘅，即係我哋係睇咩嘅情況咯。即係可能有時候，如果拗嗰樣嘢係可能關於跳舞上或者表演上嘅嘢，咁我諗大家會自自然然冚到。譬如話，可能跳舞上我同 Bosco 會 lead 多啲，或者唱歌上係隊長同 Gordon lead 多啲。即係都有擔當。係，即係有個擔當嘅會跟一個標準咯，即係會有個人負責做啊。咁我咁樣做，大家就自動會跟嗰個人嘅嗰個做法。咁但係譬如話，可能平時其他拗撬嘅話，咁可能會係我諗隊長都多嘅做和事佬，因為佢嘅我以為你講咩添？隊長係比較多拗撬，佢驚即刻。因為佢好 stable 感覺係啊，即係一時時嗰個都。隊長啊，你呢個隊長難唔難做啊？喺 sport 入邊。其實我覺得呢個隊長係你係咁樣搭膊頭喎。我覺得我呢個隊長係反而係令到同佢哋更加熟悉啲、更加團結嘅一個隊長，即係令到我哋唔好咁易會有唔開心啊，或者會唔中意大家啊，咁我哋可能就會我盡量會令到大家一齊傾多啲偈咯，即係會令大家團結啲啊。我自己覺得我呢個擔當係，其實要令到一班男團團結咧，真心都唔容易嘅。同埋啱啱你所講咧，其實5個月嘅時間啦咁。我想問埋牛牛咧，其實咧，我反而好想知道，你覺得啊，如果要數喺7位裏邊，邊一位成員最靜咧？你會數邊一位？係咪佢自己？應該就係我啦。係啦，因為我都覺得你係最靜喎。OK，你都係偏喺入邊係比較靜㗎。係，因為可能我自己本身性格都係比較內向同埋安靜咯，所以其實我啱啱你問我哋可能 me time 需要最多嘅應該就係我啦，即係我自己可能就係可能係要好多時間自己一個坐低靜嘅人咯，所以我就係比較安靜。係，我相信你班兄弟應該都岌晒頭㗎啦，即係你都會好俾細 me time 佢㗎啦咁啊！但係而家咧，其實你再去出 show 嘅時候，會唔會都真係同以往咧？以往我唔知會唔會 keep 住種緊張，定係而家已經係開始叫做習慣咗㗎啦？我覺得我哋係比較慣咗喺舞台咯，即係可能第一次出道嗰個跳，我哋出道個 sport 咧，同我哋上一次跳已經係爭好個狀態。你覺得差啲乜嘢個狀態？爭咩咧？你覺得？即係我覺得係，即係首歌已經跳到好熟啦。我哋 OK，你想咁樣問我都驚啦嚇，認唔認同？認同，係。即係我覺得我哋可以做多啲互動，即係可能自己圍內互動，或者同出面嘅互動都多咗。即係嗰個享受，可唔可以話真真正正開始真係享受咗個舞台上面？冇錯。同埋我覺得我哋遇到啲突發嘢都冇咁驚，即係可能一摸冇聲，或者即係有啲咩棘親啊嗰啲都唔會太大影響。係一路講嘅時候，我覺得你哋應該好似好多片段喺個腦海入面咁喎。撈緊。係嘅，因為我記得有個
show 咧就係一開場就冇咗嗰個，即係我 earmon 就冇聲啦，咁所以係但係冇，因為嗰陣太開心啦，所以就無視咗嗰個問題啦。但係係會係咁咯，即係成日都係咁，即係成日都會好多突發嘅事情。但係因為我哋好享受個舞台，所以就會令到嗰個問題變咗係冇問題表演嘅一個都可以講係冇問題，其實真係冇問題。係，不過我覺得啱啱所講咧，其實都係一種嘅習慣啦。由以前可能緊張，但係都睇翻你哋嘅啲片啦，啲嘅即係表演嘅片段，你係見到你哋嗰種嘅即係鬆容嗰種嘅開心嘅。不過咧，去到反話呢一首嘅歌曲啦，其實都真係同上次 Spotlight 係完全唔同嘅感覺嚟嘅。咁啊，休息一陣，轉頭就真係講下反話呢一首歌。好，OK，準備好啦。係啊，快坐下相機，搭半，我準備好啦。會聽埋你首反話。OK，好。睇下。所以平時冇話係有人講嘢擔當嘅。都冇。係大家都大家都講都嘈嘅嘈，靜嘅靜。最嘈係邊個啊？牛牛，你覺得？你個感想應該最近嘅。望咩啊？你係最嘈我。我諗下先，其實都唔係嘅。最多嘢係咯，隊長啊，隊長都嘈。係咩？隊長佢係假 I 人嚟㗎，我覺得係。你哋有 I 人嘅咩？你就應該似 I 人。係 I，佢都 I。仲有一個佢兩個，得我同隊長。其實我唔嗌，啊，你 E 啊嘛，佢係我 E。係好 E 嘅，其實真係㗎？有個特別係我哋全部都係 NFP 咯，即係你 MBTI。哦，係啊，嗯全部都係即係冇規劃， P 人啲係直角形全部都係。都係直角形。係。咁係好定唔好咧？我覺得幾特別嘅都，但係我覺得有一個 kick 位就係我哋所有人都會直接係 free flow 啊，唔會話 organize 嘅一個人喺度。唔係我有事嘅。佢有少少嘅，佢偏向 organize。即係你要擺佢 figuring out 自己。你由90度去45度。咁大家都係啊，其實直覺唔多啲，都係憑感覺多啲嘅喎，行感覺多啲。感覺人啊，一定 P 人啊，P 人其實我唔識分。其實我都 P 人先係比較。我純粹記咗個英文字，冇計啊我唔知咩意思。 F 人 S 性感性性格，唔係性格。佢擺咗好耐㗎啦。我啱啱先見到啊！佢甚至好集中地睇其他嘢嘅時候。我聽緊大家講嘢。你話睇唔到啊？咁 Tom Holland，你冇得睇 script 啊？咩 script 啊？冇嘢。佢唔俾你睇係嘛？你陣自己分配你兩個，一人一段咯，簡單啲。背咗未？誒，佢呢個係聽到我哋講嘅。我講呢度啦。係啊。即係 break 嘅時候，佢你哋講嘢佢都聽到㗎。隊長係咪準備翻嚟，好，我哋嚟啊！真套事係咪啊？翻嚟。多謝。好啦，嚟到第二首嘅歌曲啦，做乜咁開心啊？我聽到有啲嘅聲音，唔知邊個講添。好啦，就係嚟到第二首歌曲啦，反話啦。反而我想知道嗰陣時嘅有冇話係出咩歌曲風咁樣，或者咩類型有所思考㗎？定係本身其實跟住徐浩同阿徐浩合作，所以同阿徐浩傾嘅咧。即係你講我哋第二首歌。第二首歌曲，我哋第二首歌其實我哋第一次聽嘅 demo 就係反話呢個 demo，所以其實一聽咧，我哋7個都好覺得好重同埋好啱我哋，因為我哋本身都係想有一種好 energetic 同埋好青春嘅感覺。而今次呢首歌聽，我覺得係除咗有種好活力嘅感覺之外，都仲有一種好戀愛有少悸動嘅感覺。係啦，冇錯，即係因為我就係想知嗰陣時有冇係諗住，咦，同戀愛同呢一個嘅方向係有關，因為你覺得其實你哋可以行，即係7個可以行好多唔同嘅路線啊、曲風㗎嘛。嗰陣時係有冇話 OK？同埋呢一首歌咧係 Jerry 咧度身訂做俾你哋嘅，後尾你就知道。好啦，即係你負責去講下啦。呢一首歌曲當時收到嘅時候，我當時真係收到 exactly 嗰個詞同埋曲嘅時候，我哋哇！好似好新鮮啊個感覺，即係同上一首爭好遠，爭好遠啊，係啊。所以我哋覺得會好似即係我哋好，同埋我哋咧排完隻舞嗰陣咧，我覺得好我哋互動多咗好多，今次比起上一首歌，即係我哋圍內嘅
嗰種交流，即係我哋覺得係會比我覺得更加 enjoy 到個舞台，即係表演嗰度。我覺得呢一隻相比嚟講，比起第一隻嘅感覺就係我哋可以中間填補一啲空白位嘅位置多啲咯，即係可以放自己嘅一啲想做嘅動作或者表情嘅空間多啲。呢個係讀舞蹈天舞嘅時候。係咯，同埋首歌其實本身個節奏都比第一首冇咁係冇咁慢慢聲嘅，係啊。咁可以有空間加 character 加成。係，因為我覺得呢首都係有啲好似啱啱阿 Michael 你所講就係 Bosco 你所講就好啲 sweet 嘅感覺嘅。咁嗰陣時咧，因為一嚟嘅時候咧，應該係純係 demo 未有詞嘅部分噶嘛。OK，咁嗰陣時有冇去傾 ？OK，我份詞想要乜嘢方向，想做啲乜嘢嘅？好。其實你中咗一半埋去個咪度，老師嗌名係啦。唔係因為其實咧，我哋一開始收到 demo 嘅時候咧，已經個 chorus 已經有句歌詞喺度㗎啦，已經係 want anyone but you。咁所以其實我諗，我哋大家一收到個 demo 嘅時候，已經有個幻想，就係想有少少戀愛嘅感覺啊，同埋係咯，我覺得總之係就係想戀愛悸動同人拍拖嗰種感覺咯。OK， 今次嘅詞咧係交咗俾阿鐘雪啦。咁嗰陣時其實已經係呢個方向就交俾鐘雪，然後鐘雪就寫翻份詞翻嚟啦。咁定嘅地方咧，其實今次 rap 嘅部分咧就係 Bosco 加上咧就係 Marcus 咧就係負責嘅，都係第一次嘅咁樣。可唔可以講嘅咧？總之其實上次都試咗一次嘅，講咗。OK， 上次試咗一次啦，咁樣，但係上次可能未必可以叫做即係交到出嚟住啦，咁樣都係一個練習啦。今次再去試嘅時候，心裏邊係覺得咦有嚟，定係覺得都係興奮嘅咧？其實都係興奮嘅，因為好似可以參與下呢首即係第二首歌，所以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試下唔同嘅嘢。因為我始終冇話成日作好多 rap 咁，但係有呢個機會嘅時候就好想去試下。所以但係因為本身始終我哋都係唔係一個好expert 啊嘛，咁所以我哋就揾咗 Taylor 去幫手。係喺未揾 Taylor 之前咧，反而我都即係問下先啦。嗰陣時咧，第一首嘅時候，其實嗰陣時都有作嘅咁樣。咁但係開頭即係可能係同事叫你作嘅時候咧，其實覺得咦都係有冇戰戰兢兢作唔作好咁樣？我有㗎，因為其實我有少少 struggle 嘅，因為rap 真係第一次啦，同埋我覺得我好驚我會令到個作品冇咁好，即係我自己都有呢個感覺。但係第一次嘅時候係啊，所以但係自己都有嘗試喺架巴士度，跟住就開始聽個 demo，跟住就喺度喺揾字典嗰啲英文詞咧，就喺度係咁揾，跟住啲咩係押韻嘅又係咁揾，之後就作咗一個 draft 出嚟咯，最後尾。但嗰時係咪一定規定英文㗎？都唔係嘅，好似冇規定嘅，但係不過你就咁啱好想作英文。冇錯。OK， 所以就一路聽。同埋其實中文係更加難。不過係中文係更加難。OK，但係嗰陣時係 OK，你兩個試咗啦。咁咧你一開頭嘅時候都係有啲擔心，有擔心唔夠好啦咁。第二次嘅時候其實有冇諗過？因為都有壓力㗎嘛。第二次冇呢個壓力咧？第二次反而就冇，因為我覺得本身呢首歌個 melody 都好，同埋徐浩都有個 guide 俾我哋嘅，即係我記得佢有哼咗啲 flow 俾我哋啦，咁我就跟住個 flow 再填啲詞落去。但係可惜嘅就係，因為我哋其實本身兩個都作咗一個原本嘅版本，但係經過我哋上唱歌堂啦，同埋有同經理人討論咗之後，就覺得可以再好啲喎，即係同埋咁啱就有埋反話嘅歌詞，咁就可以配合埋中文歌詞嘅意思啦，所以就又邀請咗 Taylor 幫我哋陪我哋做。係，我想知 Taylor 係點樣去幫咗你哋兩位，就係點樣去改呢個部分？因為其實你哋本身已經填咗 original 你哋兩個嘅詞嘅部分㗎啦嘛，再加埋 Taylor 嘅時候 ，Taylor 其實幫咗啲乜嘢？其實佢幫咗我哋去整合下我哋嘅意見，因為我記得我哋係坐咗喺間房嗰度，坐咗係幾粒鐘，因為11點去到1、2點嘅都。OK。因為我哋嗰個一開頭作嗰個 flow 咧太遲嘅，即係因為始終徐浩俾咗嗰個街我哋，但係因為個街係啊，咁就好一樣就係 boom boom pa boom boom pa 咁樣，但係就可能Taylor 就覺得rap 其實可能多啲變化就會好聽啲，有動感啲，咁所以我哋就Bosco 就係負責 rap 得可能慢啲，就跟住個 flow 多啲，咁我就係 rap 得快啲，咁又有嗰個唔同咯，有個特別咯，有嗰個就唔同。係，即係嗰個差別喺度啦。係，我幫你開心。唔係，因為我真係諗咧，其實咧
可唔可以叫做繼報告呢個即係報道天氣之後咧，其實完成咗呢一個嘅挑戰啦，係咪？其實今次個 rap，你自己都覺得？我自己覺得好 surprise 嘅，因為聽翻自己作嘅詞咧係有另外一種感覺。因為上一首 Spotlight 其實就唔係我同 Marcus 作啦，但係今次咧嗰個詞咧，當我每次 rap 嘅時候都有我自己都有參與落去，所以都真係好多謝 Taylor 同埋公司俾咗今次嘅機會。係，因為其實今次詞嘅部分咧都係有就係唔同嘅朋友仔啦、鐘雪啦、你兩位啦同埋 Taylor 啦咁。其實我想問其他成員有冇諗過真係想嘗試下參與詞嘅部分？其實有，因為平時我哋都會自己研究下呢樣嘢。係，但係我哋會可能按照睇下，譬如話呢個 project 適唔適合自己嘅風格去決定幾時先動筆啦。係，所以都會有嘅，都希望可以參與。OK，我都好有興趣，我自己咧之前咧，我自己私底下咧會將啲廣東歌翻咗英文，即係將佢變成英文歌詞，之後自己唱。如果要你試下 rap 嘅時咧，試一填 rap 就未接觸過，因為我自己本身對 rap 都冇一個好好嘅認知或者基礎啦，所以不過我覺得呢個挑戰嚟講都應該幾好玩。係，其實我都期待㗎，即係因為今次 rap 嘅詞裏邊就係有兩位啦，咁期待即係其他嘅即係部分會唔會有你哋唔同嘅成員出現咧？不過咁樣呢個時間先聽下反話先，轉頭翻嚟咧就真係講下唱嘅部分啦。應該先Jerry 話度身訂做俾你嘅時候，其實你哋點樣諗啲咩嘅？有冇講㗎？其實我哋係首歌出咗之後，我哋有一次好似都係做緊訪問嘅時候咧，我哋經理人就同我哋講話，原來呢首歌嘅 demo 係 Jerry 親自寫俾我哋，所以係我哋係之後先知嘅。係親自，我哋唔知道係度身訂做。即係其實本身佢俾我哋第一個 demo 咧係英文，即係有英文詞啦。咁個 feel 係同而家都好唔同，因為嗰陣時係真係好 typical 一啲外國 boy band 嘅 feel 重啲，跟住真係好唔同嘅。好唔同係，所以啲詞就令到件事鬼馬啲啦，有少少我覺得係。係啊，係中選嘅詞好厲害，今次都係，同埋都好 match 到你哋首歌個。忍唔住啊，同埋。係，準備好啦。上面咧，上面咧，我俾你行。你講最後嘅唔記得。呢個係咁嘅，現時氣温係28度，相對濕度。係幾時講㗎？你講完到最後尾嗰句，係啦，跟住就上翻上去。你講埋。我講呢個先咪。咁排舞你會唔會開手一齊？排舞就係排舞師，但係即係經理人都有俾即係排舞師嘅 draft 我哋睇㗎嘛，同埋我哋本身我哋都有同排舞師好 friend，所以都會有啲位我哋都會一齊跟，即係你都會問加啲 idea。唔使擔心，唔使擔心 ，Crystal 唔擔心嘅。好緊張。OK 嘅，你讀多兩次啦。OK。係啊。本地唔係本港地區天氣預報。加油牛牛啊！係啊。你攞唔到啊？加油牛牛。加油！多謝你。要咁樣㗎。要笑。準備報時，我報咗時先嚇，天氣我俾隻手勢你啊。好緊張啊！你哋報天氣都好緊張。我哋報時先啊。中午12:31。咁不如我俾手勢你開啊。你係咪？Time out。本港地區天氣預報。香港天文台於2026年6月11號11:45發出天氣報告，一股偏東氣流正影響廣東沿岸地區。此外，位於南海北部嘅低壓區正係為該區帶嚟驟雨同埋雷暴。本港地區下午同埋今晚嘅天氣預測：下午短暫時間有陽光，今晚大致多雲，
有一兩陣微雨，吹和緩東至東北嘅風。展望明日有幾陣嘅驟雨啊！星期六稍後驟雨增多添喎。星期日至星期二雨勢較大及有狂風雷暴。現時氣温28度，相對濕度75%。佢念緊詩啊！佢念詩啊！朗誦有陣時狂風雷暴都會咁樣嘅。狂風雷暴，特別嘅朗誦嘅。牛牛嗱，好明顯已經係 feel 得到牛牛同埋 Ian 嗰樣嘅分別。特別嘅朗誦嘅特別朗誦技巧。叻，好識水嘅天氣報告。佢報得好識水啊！牛牛叻叻，牛牛點解叫牛牛嘅？因為係我一個中學師兄幫我改嘅個花名。不過佢如果追翻佢再細個啲咧，其實我有個乳名都係同我媽有關。喂，係就係咁。嚇真係㗎？係啊，呢個係我後尾即係比較翻牛城。哦。乳名。點解嘅？就係啲我鄉下嗰啲親戚嘅，即係每個都會有嘅，即係每個細路仔出世都有個乳名嘅。好想知我冇，我都唔知我有。咁屋企人話你？細佬，小六。小六係。喂，OK，喂，過嚟，我呢個邊個？歷史報導，好生動啊！我哋兩分翻嚟。呢首歌曲跳舞難啲定上一首難？上多。因為嗰種嘅白話聲。係。但 enjoy 就反而係呢首 enjoy 咗啲咩？可以。唔同 feel。咁你哋自己有冇喜歡嗰種白話聲多啲，定係呢種？我覺得係兩個咁睇心情，睇心情。因為我覺得呢個好嘅地方係有餘力俾我哋去做好多唔同嘅嘢，好多留白嘅空間俾我哋做，即係跳完唔會話好攰，但係又可以好多好得意嘅嘢。同埋互動啊，有得同觀眾反話互動多好多。但係反而 sport 咧就好專注，即係要100%專注喺度跳。我想問翻嚟係咪已經係叫反話兩個字？即係歌名。我哋好似有出過。好，開始唔係一齊講下先。好。因為我覺得一開頭如果我想睇反話咧，我唔會諗到你做披風咯。即係我哋收嘅時候。好似係特登㗎，其實，即係連個歌名都反咗。我就覺得係咯，就幾特別嘅。係咪以為係啲好 sad 嘅反話？我係諗住係嗰啲再好厭世嗰啲咧，即係又係嗰啲扮扮聲，即係鬧爆人嗰啲咯。哦，啲型格啲。係啦，型格啲嘅感覺。但係而家係呢種 sweet 嚟㗎嘛。咁你食咗有冇？食嗰啲嘅。少少。我未。我哋陣間做到3點好似有得。哦。你考咗我下先。我哋啱中間好似有 break。哦，OK， 係，你哋喺呢度去到3點3。係，辛苦啦。OK 啊。哦，唔係啊，呢個係耳機嚟嘅，earphone 呢個，係啊。好，我哋嚟翻嚟。你係咪？我有疑問，呢一首歌曲叫做《反話》，其實我第一下聽嘅時候咧，我係覺得對人性嘅一啲投訴嚟嘅。我開頭係啦，乜都未知嘅時候，純粹睇呢兩個字，同埋係一啲嘭嘭聲嘅歌曲啦咁啊。但係一聽嘅時候，已經完全唔同喎。好，翻嚟嘅時候，呢一首歌曲係咪已經叫做反話嘅咧？其實 demo 嘅時候，呢首歌係叫做 Anyone But You 嘅，但係其實呢個反話嘅意思都係因為鐘雪賦予咗呢首歌。呢個成首歌嘅意思就係講反話，所以我哋最尾就決定咗首歌都叫埋反話，而都想強調翻我哋今次想表達嘅意思就係
當我哋好怕醜嘅時想追女仔嘅時候咧，嗯因為好怕被拒絕同埋唔敢直接咁表達，所以就會講啲反話嚟表達自己嘅愛意咯。所以都想強調翻呢個意思。我想問 sport 入邊邊個最怕醜㗎？哦，我真係啱啱報天氣，嗰位朋友仔，你真係最怕醜㗎誒， ？OK，你等等先，邊個點解會覺得佢怕醜嘅？你睇下佢依家肉係啊，肉眼可見，我見都真係 Marcus。就係就係咁係啊，就係鬆麻狗，即係唔係可能，但係其實佢好大隻嘅喎，所以佢唔應該鬆麻狗。所以就我睇唔到喎，反差佢件衫好闊啊，咁佢啲肌肉擔當，佢係肌肉擔當。 OK，所以你係平時比較怕醜嘅。咁呢頭講怕醜嘅時候點算好咧？你會做啲咩嘅？我會怕醜嘅時候就怕醜，你哋會唔會幫佢㗎？我想問。唔會，係咪？佢哋幫唔到佢怕醜，怕醜幫唔少。我想其實佢啱啱係尋求你眼神嘅幫助。係啊，我一路幫緊你喎。不過你冇望佢頭先係咩？個。我頭先冇望，唔好意思。時不時啊，係。因為大家覺得可能佢哋見到我怕醜就會喺度睇食花生，不過都有嘅，其實都有。食花生嘅幫。所以呢一首歌曲係想用一個就係反話嘅意思，有陣時係可能係會怕醜，但係所以要講一啲嘅反話，亦都係翻到嚟中樹嗰份詞。我想問下，翻嚟有晒詞有晒旋律，乜都齊晒。啊，應該編都係咪都齊咗㗎啦？嗰陣時有晒齊晒所有嘅感覺。葉雪輝老師，記唔記得？編即係所有你哋準備聽呢首歌時，唔係佢搞咗個頭，你又望住佢，即係嚇窒咗佢，係咪已經齊晒所有嘢㗎啦？嗰陣時。第一個 demo 唔係嘅，第一個 demo 個感覺係好唔同嘅，嗰個編曲都有啲唔同。因為我覺得個編曲係有即係葉樹輝老師佢係有 base on 中雪俾咗我哋嘅詞，即係有 adjust 嘅喎。哦，即係本身個編曲就唔係咁樣，但係因為中雪翻咗份詞翻嚟，咁葉雪輝老師再去當中去改到貼合翻呢種嘅感覺啦。OK， 好。當收到嘅時候，大家係一種覺得，咦係難度高啊，定係都係覺得駕馭得到嘅咧？其實我會覺得係比上一首歌容易，因為上一首其實係好多都要好唱住，同埋冇乜唞氣嗰啲位嘅，反而呢首會可以揾得容易唱咗咯，同埋冇咁難啊呢首歌，即係會反而係唱嗰個 feel 出嚟係易過 spotlight 咯，所以我覺得呢首歌係易唱啲嘅，同埋好玩啲咯，我覺得呢首。OK，你覺得好玩在隊長？即係可以唱嘅時候可以同觀眾交流。OK，其實你都幾着重嗰種嘅互動同埋交流嘅喎，同樂迷㗎嘛。但係另一方面嗱，今次咧就係第二次咧，就係再同阿徐浩合作啦。因為上次都係徐浩啦咁樣作為監製啦。反而我想問下，因為第二次合作，我相信都熟咗㗎啦，同阿徐浩咁啊，咁同埋佢人又好啦咁，有冇俾多啲自己嘅想法喺呢一首歌，或者俾多啲意見願意分享，或者敢分享多啲？因為第一首你始終都係覺得你會好聽監製話，OK 點唱咁樣。咁但係嚟到第二首啦，有冇多少少？咦，我想講，我想咁樣咧？我諗我哋第一首嗰陣時咧，可能都係有少少，我哋會諗應該出到歌嗰陣，我哋要按照徐浩老師佢嘅諗法多啲。係啊，冇錯。因為我哋始終對於我哋個 boy band 嘅聲應該係點樣都仲未係好肯定。咁但係因為反話嘅俾我哋嘅感覺咧，係佢嗰個方向好明顯就係一個戀愛嘅一個歌啦。係。咁所以有啲位我哋會用翻自己喺一個愛情嘅角度去，可能譬如話或者係一啲自己嘅把聲，可能會有啲 groove 啲嘅。譬如話第一句咧，我本身唱嗰句最愛口哨未算可靠，習慣想爭拗。我係本身我入嗰陣時，我已經係我就加咗個最愛跟住之後徐浩老師就幾好喎，之後就出現咗而家最尾嗰個結果就係有用到嗰啲聲，係 feel 到。你覺得你第一次嘅時候咧，如果你第一首歌係錄呢首歌，你會唔會敢去咁樣去演繹出嚟？其實我第一次都有，但係其實唔影響，所以我就係唯一要重錄2次，要翻 studio 錄多次嘅人。第一次係。即係我要特登第二日再翻去重錄過晒我嗰啲 part 啦。上次點解要重錄過晒嘅？因為上次冇訪問你哋。因為我唱嗰個腔調有啲問題，佢覺得我即係我唱得太唔係好貼合到大家個聲，所以就要重錄過晒我啲部分咁樣。咁OK，
即係上一首 Spotlight 嘅時候係啦係 Spotlight 所有兄弟唱晒啦。咁徐浩老師就覺得，咦，你好似唔係好 match 到其他嘅聲音，所以就再重錄多次。係 OK。咁我想問，今次冇係邊個錄先定係錄後咁樣，定係一齊錄嘅其實？我哋分開錄。分開錄啦，但係個時間都係差唔多一日裏邊搞掂晒嘅。兩日。兩日。OK 好，咁我就係再問翻 Ian 先，因為啱啱所講，其實咧上次嗰件事咧就唔關你事嘅，純粹係即係好似唔 match 嘅啫。今次再入去嘅時候，有冇壓力嘅咧錄音？其實我冇嘅，因為我係好相信自己嘅都，只不過我覺得我未揾到一個方法去 fit 到嗰個氛圍，但係我今次又冇事，即係今次感覺上就純粹係我都係做翻自己，但係可能 tune 咗少少嘅一啲，我覺得咬字上一定要咬翻好嘅，咁樣就徐浩老師其實佢俾我哋去試嘅 range 都好闊啦，即係就算後邊啲高音位啊，本身都唔係 exactly 啊咁樣，咁但係都俾我哋去試玩，咁都有留翻啲 character 俾我哋。OK， 除咗 Ian 之外咧，其他朋友仔錄音嘅時候算唔算順利咧？我想問牛牛先，你咁怕手錄呢首歌，係咪都好 fit 到個氛圍咧？喂，我淨係想講咧，因為今次首歌個通咧，其實我哋唱嘅時候，徐浩老師都俾咗好多發揮嘅空間俾我哋，即係可能你嘅語氣同埋你個怕醜嘅程度，即係我就完全係做翻我自己嘅本色出現。我駕輕就熟係咪而家？即係所以即係上次版馬咧，我要好 energetic 嘅唱咧，其實係有執過，即係徐老師係有執過。上次 Spotlight 係啊 ，sorry， 上次 Spotlight 係，即係徐浩老師係有執過我個即係個語氣同埋情緒，但係今次佢就話啱啦，就係咁啦咁樣，因為版馬就係怕手醜。係，所以就話fit 翻你自己嗰種嘅感覺嘅，平時一種感覺。OK， 所以都輕易啦。好啦，其他朋友仔啦。我覺得今次係比較冇咁大力。同埋，我覺得個 range 相對舒服咗。同埋，我覺得今次要 present 個 feel，即係有係啊，冇錯。所以比起上次同埋我哋畢竟都即係經歷過第一次嘅洗禮，之後就冇咁緊張入錄音室，即係知道要準備開好聲啊，跟住即係狀態準備好，同埋即係自己翻去都有做咗功課啊，大家都即係知道自己個句點唱啊，點樣 present，我覺得好好多。係，既然你講開，我講啦。做咩上次俾人洗得好緊要嚟洗禮？上次喺個錄音室個經驗。我覺得上次係因為大家都第一次好緊張啦，會同埋第一次首歌的確係難唱。係啊，第一次難唱。range 再高啲，跟住，所以係有挑戰性嘅第一首比較。所以比起今次嚟講，我覺得係順利咗，同埋同Terry Sir 都溝通多咗，即係佢會俾好多發揮空間你，可能啲 ad-lib 位啊，都可能你自己可以點樣去演繹都爭好遠。係咪因為其實自從有第一次經驗之後咧，其實今次再入呢個錄音室咧，嗰個感覺都係輕鬆啲，同埋啱啱你所講，其實嗰個 ad-lib 啊、即興啊，或者係試嘅嘢，你自己都會願意去或者敢去做多啲。係比較多 expression，比起上次即係可能會。尋求幫助係啊，唔係即係比較。唔係我話尋求啊，對象。冇理你。我成日反而啫啊，因為今次呢首歌我係唱得幾氣餒，即係我以為我會冇乜嘢啦。我都以為你會冇乜嘢。啱啱你話係個輕鬆。聽歌詞我係覺得我係即係嗰啲歌詞 OK，但係一去到 ad-lib 咧，可能我未係好數到嗰啲拍子啊，我係唱咗好多次都唱唔到，所以其實嗰時係唱到好氣啦，係咁要重錄咗。即係其實前面嗰啲歌詞係好快搞掂，但係啲 ad-lib 仲係搞咗成個幾鐘咯。因為我啲拍子唔係好識數咧，跟住嗰時就唱到好氣咯。係，你係咪見住呢個過程？因為其實我係 Alvin 之後，跟住 Dave 之前嘅。之後咧，我之前咧見到嘅畫面咧，就係見到 Alvin 咧同徐浩一齊攞張白紙一齊學點樣數拍子啊。因為要數個高音個拍子有數，即係就徐浩都好好，因為佢知道我哋本身我哋都有喺呢方樂理方面都唔係話好好，所以就好用心教我哋，可能快啲點數啊，半拍點數啊，一拍點數。然之後，跟住我覺得 Dave 就係佢都加咗好多，即係佢都好有自己嘅風格。尤其是我覺得係佢最後尾個 baby。多謝。係你可以講下你個 baby，因為我聽住佢有唔同嘅 version。OK， 不如你佢覺得呢個好緊要喎。因為即係佢最尾有句 baby 咁樣嗰句就即係有啲唔同嘅，即係我有啲係長啲，有啲係短啲，有啲係
實啲，有啲係氣聲啲，即係都好唔同試咗好多。係，所以其實我今次呢首歌對你嚟講都係一件好玩嘅事。好玩，我好中意。我中意啊！我嘅問埋 Gordon 先，Gordon 比較靜。係讀呢首歌咧。呢首歌我覺得同上次嘅分別係，因為上次其實我覺得好直接啊，就係我哋要勁跳勁唱，所以就要勁俾 energy 咁樣唱啦。所以我覺得對我嚟講，上一首會比較個感覺會比較直接啲啦。但係今次就係我有少少即係因為我覺得 range 嚟講嘅話咧，第二首係易唱少少，但係反而個感覺係比較難捉啲嘅。係因為佢係啲比較可能頭先咬咁樣講係比較怕醜或者係有少少戀愛嘅感覺。我覺得係反而要唱到呢個感覺，我係需要多少少時間去捉摸，但係唔係個 range 上面嘅問題。喺個 studio 係咪都捉摸住呢一種嘅感覺當時？即係要揾啊！其實我一開始唱呢首我都係有少少氣餒，因為我心諗呢首其實好似易唱過上一首喎，咁應該冇問題啦。但係原來個感覺都要少少時間去捉摸。係，所以如果要講技巧上面咧，可能 Spotlight 嘅技巧會再多啲。但係如果講感覺嚟講咧，呢一首咧反話咧就真係要帶翻多啲。不過咧，如果講到感覺咧，個 MV 嘅感覺咧就即係好一流啦，好玩啦，同埋我覺得好貫徹啱啱 Days 所講就係唔單止錄音好玩，首歌好玩，你嘅 MV 咧都要好玩嘅。有幾好玩？轉頭睇下我嗰條鯊魚頭先。真係好玩喎，其實都。拍咗幾耐啊？嗰陣時拍咗一整日。咁你哋玩咗一整日啦？都真係，都係㗎，都係嘅。但喺附近嘅呢場，你有3個場景㗎嘛？係冇錯，同埋係3個。一個烏溪沙，因為瞓着咗，所以唔知係咪附近。瞓着咗。一個坑，即係一上一個係將軍澳嗰邊一個泳池。哦，哇！咁你都真係深居勞動喎。個泳池喺將軍澳㗎。睇嚟你將瞓咗喎。我係真係起身就到咗嗰個地方。你又好啦。哇！好痛啊！咁啊 ，N C 係嗰陣時自己話俾你聽咁樣拍嘅。係啊，佢有個即係導演有個女講佢好好啊！佢有個波係每一秒我哋會做緊啲咩，即係醒晒出嚟，即係成首歌嘅每一刻每一秒係咩畫面，佢都整咗俾你睇咗先再睇。嗰個一鏡過嗰陣時已經係知道。係。有冇試好耐啊？有，彎咗有一個鐘。我都係啊，食咗好多糖啊，瘋狂食糖喺嗰度。都係，一鏡過好難，但係嗰陣時係導演就諗住一鏡過好玩嘅。係比較可能。嗰隻狗係你哋係唔係你哋㗎嘛？唔係我哋。哦，真係佢哋有啲朋友帶過去嘅。哦。Canada。係女仔嚟嘅。但係係咪你哋拍之前都同佢玩啊？冇啊！我哋一見面咧就喺個草地度見面，但佢已經超奔放，即係好奔放。本身我唔知佢咁大隻嘅。係啊，咁細隻嘅。跟住原來翻點解咁大？係啊，佢流覺得好熱啊！佢流晒。同埋佢隻眼好白，好似大 Jerry 係藍藍地色嘅隻眼珠。Cherry 都係一個好叻嘅。我哋都未見過佢真嘅。哦。係。我記得我訪問佢嘅時候，佢話佢細個嘅時候，屋企人唔俾佢去，即係有人食咗卡片就會揾佢，即係做得唔好成。咁佢媽喺面前撕爛咗。係啊，就令佢俾心機讀書。所以佢都有好多嘅經歷嘅，聽咗明。呢啲都唔容易。係。好，多謝你啊！Not interested。準備。
點解咁大啊？好，嚟到 MV 啦，我就話 MV 咧，我就睇得好開心，但係唔知佢哋拍得辛唔辛苦啦。MV 3個場景 ，OK， 好啦 ，Marcus， 啱啱你未講嘅，你交俾你啊。MV 點樣如何啊 MV 就因為如果問 Ian 佢答唔到嘅，兩個瞓咗啊。佢話喺唔同嘅過程裏邊。朝頭早係一開頭去到咧係唔辛苦嘅，但係好多蚊。嗰啲蚊係好勁嘅，噴蚊拍水係唔死嘅。哦。我對住佢噴，佢都係唔死嘅。哇！但係就我擋佢話。但係一開頭係好新鮮嘅所有嘢，即係估唔到係喺個草地度可以搭個拉嗰個窗簾，之後一拉嗰下係好新奇咯，成個好荒誕嘅感覺咯。咁但係去到晏晝咧，開始我哋要跳 chorus 嘅時候就好熱啊嗰陣，同埋我哋啲衫我就 OK 嘅，我就着住件褸同埋裏邊有個背心，但係都好熱。咁但係隊長咧嗰件就比較厚少少，咁所以佢就爭啲中暑嘅，吻合咗我哋嘅歌詞，南極差點中暑。但係佢係你其實你咪真係中，我覺得你係中咗暑。我唔知啊，你都唔係差點。唔係，其實應該係真係中一直中喎。直中。不過我覺得係值得嘅。因為好靚。係，因為個 show 好靚，所以我唔係。不過最後冇嘢嘅，我坐低咗，啲工作人員過嚟照顧咗一陣之後，我就再出去跳，跳完之後就即刻轉場景啦，所以都算有得休息嘅。臨尾嗰幾 hit 佢係每一次跳完都要即刻入去有音嘅位。唔係，我真係一跳嘅時候笑咯，一跳完廁所係即刻搞唔掂。但我記得其實唯一有冷氣嘅地方係個廁所。係啊，好涼喎！我哋每次休息都特登走落去山下邊。個廁所，即係個斜路喺下。冇去過，我冇喎。個廁所有2部冷氣嘅。我話俾兄弟聽，有啊，我話呢兩個。我同佢哋講話廁所。因為都有段距離嘅，所以可能我哋兩個都冇。我應該掛住食飯。睇嚟你係為食仔，但係咧喺啲3個場景入邊咧，我係見到譬如你中間有一鏡過又好啦，同埋啲好多好特別嘅一啲道具，係咯，係啦，嗰陣時係呢啲係咪都係交咗俾導演去交俾你哋，即係去做呢啲嘢啦，甚至係嗰一鏡過，啱啱你哋喺咪後都講，其實咧唔好睇嗰個時候，你都拍咗成個練都練咗成個幾鐘嘅。好啦，交俾你哋講下啦。一鏡過嗰個30秒咧，就其實導演 Isaac 啦，其實佢好好，佢已經係度晒個 storyboard 俾我哋，然後好早期佢已經同我哋講話，有個咁樣嘅畫面係喺一間餐廳，然後之後會一路一剔過咁樣去晒我哋每一個人嘅大頭，然後每一個人都做緊啲好奇怪嘅嘢，即係譬如話 Marcus 啦，佢個頭直情係喺張台裏邊笠咗上去，笠咗喺張台裏邊啊。然後 Dave 就唔知點解坐住塊板跣出嚟攞住個氣球。係啊，但係嗰時都好喎，係好靚佢咩係有粒超大粒星，即係拎住喺企喺度㗎咁樣。係咧，真係好，佢話因為嗰陣仲要咧，一開始係藍燈嚟，佢勁似嗰個倩女幽魂咁樣咧，冇啦啦跳，所以就係呢個 shot 執咗好耐，所以最尾就係唔係個氣球係咁升咗上去。唔係嗰個係太大同埋太黑好驚。同埋要研究條繩點樣拉嚟㗎，因為係有人拉㗎，係，所以其實啱啱所講就算30秒嘅一鏡過咧，其實都係用咗成個鐘頭啦咁。但係我覺得由歌曲啦，去到 MV 啦，同埋喺現場，即係如果聽你哋嘅歌曲嘅時候，你哋嗰種互動咧，我會 so far 會形容今次反話呢首歌咧。其實本身個 sweet 嘅，但我會覺得係好玩咯，係啦咁，所以咧期待兩首嘅派台歌曲啦，都已經有唔同嘅曲風啦、感覺啦咁。至於之後又係點樣咧，咁啊拭目以待啦。咁啊，但係十分之感激就係 Sport 今日上到嚟 ，thank you，下次機會再見，拜拜。辛苦晒，辛苦晒。好，咁我就 stop 啦，拜拜。